Hello， 大家好，又是我阿 Jeff 啊。为什么你不认得我呢？就是因为我戴了太阳眼镜，没什么的。换回普通眼镜先。而这个太阳眼镜呢，就是在我刚刚去完澳洲的时候买回来的。那我今天呢，会做的事呢，都跟澳洲有关的。就是我今天呢，就会试我啱啱由澳洲翻嚟，即系由澳洲买翻嚟嘅嘢食啦。咁我今日咧就会试食嗰啲澳洲嘢食嘅。咁事不宜迟咧，我哋就开始试食啦。咁今日咧就会试四种嘢食啦。有两只花生糖啦，即系会试两种味嘅花生糖。跟住之后咧会试一只 macadamia。咁樣，咖啡味 macadamia， 我唔知 macadamia 中文點講，不過總之係一種花生類嘅嘢啦。跟住之後會試呢個澳洲牌子嘅朱古力，聽係好出名嘅。咁好啦，首先試咩咧？我咧就想試朱古力先嘅。咁呢啲咧就係啲朱古力啦，咁我拎一粒嚟試下先。啊！果然有名氣啊！唔係好濃個甜味，不過真的挺好吃，有自然的味道，我很喜歡。咁如果100分滿分，我俾呢隻朱古力咧係俾95分嘅，因為佢如果再甜多少少咧，就會很好吃噶。跟住之後咧，就試呢兩種味嘅花生糖。咁我今日咧就會試，哎呀！軟花生糖啦，同埋綠茶花生糖。首先會試呢隻軟花生糖。希望真係軟嘅。好吃啊，不過話軟都好硬。咁如果系100分嘅话，我呢个咧软花生糖咧又会俾几多分咧？咁我咧就会俾90分，因为实在太硬啦，同埋佢话软噶嘛，咁冇理由好，即系仲好硬噶，所以我俾低少少分佢都合理嘅。跟住之後咧，我試呢只綠茶味花生糖啦。
我 OK 好味兩個，不過你咬落去嗰時咧就唔會覺得隻味有啲咩特別嘅，不過你咬到入去之後咧係有咁大陣綠茶香喺你個口度。是挺好的，这只绿茶味花生醬，花生糖，我呢就比95/100，因为绿茶味可以再浓啲咯，因为得少少綠茶味唔夠咯，我覺得嗰個都幾好食。好啦，最後咧就試呢個咖啡味嘅 macadamia 啦，即係一種花生咯，澳洲好出名嘅。干咩？哇，好浓咖啡味啊！系咪好赞啊？咁1/100分，隻花生味 macadamia 我又俾幾多分呢？答案就係96，我俾高96。點解我俾呢個分數呢？就係因為咧佢好淡雅同埋好香咖啡味。不過佢未夠完美嘅地方咧，就係、是、其實都幾完美嘅啦。不過我俾96就96啦。咁試食呢條片就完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，同埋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，仲有 comment 埋添啦。咁我好快又會拍新片㗎啦，希望你哋會繼續支持啦，拜拜。